首先，我要向大家澄清一下，簡氏係絕對冇製毒嘅，係俾人陷害嘅。希望大家對簡氏有信心。我哋唔係董事，公司搞成點，我哋唔知。但係我想知道，你會唔會履行諾言先？請大家放心啦，我哋會根據我哋嘅協議上面嘅價錢，向大家收購你哋嘅股份嘅。但銀行會放水咩？你仲夠唔夠錢收購啊？之前我哋簡氏輸咗官司，我哋都撐得住啦。冇錯，而家咧係個好大嘅難關，但係請大家相信我哋一定會撐過去嘅。簡生，一鋪就結過一鋪，你叫我哋啊點樣再信你啊？大家同簡生都係多年嘅交情，簡生嘅能力，我諗大家都知道。簡生從來都係講得出做得到，只係最近發生好多事，我諗大家睇新聞都應該清楚。希望大家可以體諒佢，俾啲時間佢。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食言嘅。簡生，唔好喺度假情假意啦。今日簡氏就係多得你同裴天成啊。簡生，我係真心想公司好，而且我真係好擔心阿珊㗎。謝謝，唔該，透露少少，有一條路，透露少少啊！唔該，謝謝，唔該，有一條路啊！唔該，唔該，有一條路，係，唔該，唔該，透露少少啊！唔該，謝謝，唔該，謝謝，透露少少，有一條路，唔好逼我，係，唔該，唔該，有一條路，唔該，謝謝，透露少少，唔該，謝謝，有一條路，唔該，謝謝，唔該，謝謝。透露少少，係唔該，唔該謝謝，有一條路啊，唔該唔該，係，唔該唔該，上車上車。目標未出現，目標未出現。簡生有紙巾。喂，爹哋你喺邊啊？冇事啊嘛？ ，sorry， 我唔喺你身邊。你唔好擔心我啦，你安唔安全啊？我好安全，你放心。阿女，你不如翻屋企啊！嗱，爹哋幫你揾一個最好大狀，幫你打呢單官司嚇。冇用，我自己同你解釋，我唔可以同你講太耐，我會收線。簡文生打電話俾簡卓婷，一定喺附近，即刻怪佢出嚟。啊，你千祈要小心啊嚇！我有機會，我即刻快回你。仔，我啱啱睇新聞報道啊，話簡文山俾警方通緝喎，係咪真㗎？嗯。又話簡氏做毒品喎，又係咪真㗎？又做毒品又殺人，估唔到姓簡嘅係啲咁嘅人啊！好彩你哋結唔成婚咋，娶着佢真係前世唔收咯！你個大好前途啊，盞俾佢毀埋啊！哎呀，好人好姐，做咩差婆咧？係男人見到都掉頭走啦！媽，你唔好再講啦，講夠未啊？哎呀，我有講錯咩？娶老婆啊，就梗係要揀個賢良淑德噶啦。有錢人點啊？冇品啊嘛，毒品都夠膽掂喎，呢啲人惹唔過噶。
仲做埋殺人犯添，你都唔想有個監等老婆㗎？媽，你講夠未啊？你唔好咁樣好唔好？佢有得罪過你咩？佢以前有對過你唔好咩？你而家一定要睇埋呢啲咁嘅新聞，一定要信嘅咩？佢移情別戀喎，你要幫佢講説話。媽，而家係有人搞震啊！你明嗎？咩啫？啊！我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，係好女仔啊，就唔好搞成咁啦。誒，小姐幾個位啊？一位隨便坐啊。想食咩啊？退蛋豉啊，唔該。哦，好，收到。誒，2杯凍奶茶啊！以下係一則特別新聞報導。警隊重案組督察以及身為簡氏藥業創辦人簡卓庭嘅獨女簡文珊，涉嫌謀殺警隊高層一案。據消息指佢隨身攜帶手槍，係極度危險人物。警方表示會全力緝兇，呼籲市民要小心防範。若然見到疑犯，應該喺安全情況下盡快報警。以下係一則國際消息。有啲似。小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廚房嗰個爐咧突然壞咗，你介唔介意轉食焗飯啊？等耐少少。好啊，唔該。哦，好啊，你等陣啊。凌峰，點解你喺度嘅？隻戒指有冇咩發現啊？戒指裏面嘅密碼真係好難解。我又冇乜頭緒，所以睇呢度咩線索。分頭揾。揾晒都揾唔到同隻戒指有關嘅嘢。係啦，其實會唔會要揾埋另外一隻戒指先知道謎底啊？我哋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喺邊度。可能真係一個好隱蔽嘅地方。咁你今晚諗住邊度匿啊？我未諗。我幫你決定。好。風 Sir 啊，其實你明我真係唔係好想見到你嘅啫。喂，我改過自身㗎啦，我重新做人㗎啦，我就快讀大學㗎啦。仲有你啊，我叫你 Madam 啊，定係通緝犯啊？你哋走啦！我英文書嚟喎，學煮嘢食啊，咁乖嚟㗎。喂，唔好鬥人啲嘢。哇！Madam 嚟睇。抗生素類固醇，仲有咁多，醫生開俾你㗎。喂，你話改過自身嘅？做咩啫？大學學費好貴㗎。啊，我唔賣藥，做少少 sales 啊，我唔通去做鴨啊？我唔係販毒。
唔使望住我哋姓簡嘅唔會犯到。我冇講嘢。做咩？攞去，呢啲係租金，出間貨俾咩？對唔住。阿 Sir，Madam，咁啊，其實咁嘅，我都差唔多出去食飯㗎啦。咁你哋就自便咯喎，我屋企好隨便嘅。幫我睇一睇你哋2個零鐘翻㗎啦，咁就唔好俾我撞到啊，又唔好嘈到隔離屋投訴。OK？有冇出蠱惑啊？我話晒都半個古惑仔啊！你話我使唔使啲差佬喺呢度行嚟行去啊？痛唔痛啊？我煮。哦，好啊。唔客氣啦。嗯。其實你覺得康 Sir 究竟得罪咗啲咩人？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多啲線索？從 CCTV 嗰度睇到啦，康 Sir 臨死前佢係開過一槍，咁但喺現場揾唔到彈頭。其實會唔會係射咗落個殺手度？如果個殺手真係中咗槍嘅話，佢一定要揾黑市醫生。我哋可以去查下。康 Sir 拉過咁多犯，想殺佢嘅人應該唔少，但係將呢一單嘢屈埋落你嗰度嘅話，即係話康 Sir 得罪嘅人同屈你嘅人，好有可能係同一班人。Madam，諗緊咩啊？康 Sir 嘅老婆隻戒指會唔會就喺嗰度？阿嫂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我今次咁做咧，都係為咗康 Sir 同埋Madam還個清白嘅啫，有怪冇怪。喂，你去唞下？唞乜鬼嘢啊？最緊要快啲幫 Madam 揾到線索啊！唔知 Madam 而家點啊？范 Sir，范 Sir，你哋揾到咩料啊？冇。批出嚟，我睇下。康 Sir 開槍嘅畫面再 play 多次。有冇揾到彈頭？仲未有。如果揾唔到，亦即係代表康 Sir 開槍嘅時候，一定有打中個兇手。亦即係話個槍手受咗傷。
咪用！我問你啊，最近有冇個槍傷嘅人嚟揾你啊？聽唔到啊！而家問你嘢啊，講唔講啊？講唔講啊？唔講放手噶啦！數3聲，1、2，講，放我落嚟。講先啦。唔係我，但係我知邊個。放我落嚟啊！一串魚蛋啊！唉，喂，收到，老細唔該。你係咪收到個黑子醫生嘅地址啊？麻煩你俾埋我。唔使你咁多事。係，喂，你唔好再跟住我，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信阿珊係無辜。我同你講，我會用我嘅辦法揾出真兇，還阿珊清白。用你個辦法？你個辦法係幫阿珊啊，定係揾人去害佢啊？如果你真係想幫阿珊嘅，就唔應該幫佢着草，咁咪害咗佢。你嘅意思即係叫佢返差館自首就係幫佢？起碼佢會安全過而家。咁你咁擔保喺差館一定安全咩？晨光嘅蔣主任發生咩事？你同我應該好清楚。好，如果我話俾你知個黑市醫生喺邊度，你係咪都會話俾我知阿珊而家喺邊？我唔知佢喺邊。就算我知佢喺邊，我亦都唔會話俾你聽，因為我唔知邊個信得過。咁我哋冇嘢好講，唔好跟住我。原來法日都喺度揾緊個殺手，可能佢仲想幫我。人心難測，佢一想點我真係唔清楚。但我已經叫晒我所有針，一定要揾到嗰個人出嚟，一定要快個快危。翻嚟啦。咁香嘅，咩嚟㗎？買燒鵝啊你？做咩咁好餸啊？待客之道啊嘛，我費事你話我代薄阿 Madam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支酒已經醒完。喂，僆仔，你好似未夠稱喎，飲酒？好心作嚟劈，你冇飲，Madam。唔好成日愁眉苦面，飲杯酒。幾香啊！不過紅酒咧，我真係唔係好識嘅。咁係咪紅酒就應該配翻啲紅肉咁嘅？唔一定㗎，呢啲基本準則嚟嘅咋。喂，攞支酒睇下。2015年喎，咁係咪好年啊？講年份，嗱，好多人覺得2014係好年份嚟嘅，因為2014嘅 Cabernet Sauvignon 咧係好好嘅，但係 Pauillac 咧就2015。一飲就不得了。你好有研究㗎？我唔係淨係化學叻嘅，紅酒呢啲就少少研究咯。不過我覺得最好嗰支咧，係我老豆留俾我嗰支，2000年我出世嗰年。我第一支紅酒都係我爹哋送俾我，係佢教我飲紅酒。不過呢支酒嘅 label 咧，真係好熟面口，喺邊度見過咧？康 Sir 屋企啊！阿 Sir 啊，呢啲嘢 supermarket 有得賣㗎，係咪又係15年啊？唔係啊，年份遠啲嘅。可能係咩紀念日嗰啲咁嘅嘢會唔會咧？佢係幾多年結婚嘅？
即刻查。你而家所打嘅電話號碼暫時未能接通，請喺 B 一聲之後留低口信啦。你而家所打嘅電話號碼暫時未能接通，請喺 B 一聲之後留低口信啦。快啲覆我啦！點解你仲未到㗎？我要攞料啊！唔使等啊！你個線人會嚟嘅，唔關你事啊！同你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叫你唔好同高卓會作對，你又唔聽。高卓會係咪勾咗我電話先？高卓會嘅手段，你永遠都諗唔到啊！但係我唔可以乜都唔做，睇住阿珊俾人冤枉㗎。你而家係飲得太多，有啲嘢搞極都搞唔清楚。我同你講多次，決定權咧唔喺你嗰度。你望望我翁生大發慈悲，放過你個女人。係呢支啊！都要打開先睇到。如果你聽到呢一段錄音，即係證明我已經唔喺度，而聽得我呢一個錄音嘅人，一定係我最信任嘅人。我跟住落嚟講嘅事，請你認真聽完之後，好好考慮清楚，作出抉擇。成件事要由2005年富豪黃奕安嘅綁架案開始講起。當年富豪黃奕安綁架案係轟動一時，呢一單 case 係我調去 NB 之前喺重案嘅最後一單。當日我哋收到消息，知道收埋黃奕安嗰個竇喺邊，我就帶隊去救人。去到藏身嘅地點，我同班手足分散去揾。入到去裏邊已經冇晒人，我真係見到黃奕安瞓咗喺灘血度。當時佢已經冇晒脈搏，我好肯定瞓喺地下嘅黃奕安已經死咗。但係估都估唔到，當晚竟然發生咗一件冇可能會發生嘅事。估到你喺度噶啦，唔該，俾到邊我啊！好嘢喎，康家良立咗大功，臨尾仲攞翻個美彩，過到 NB 嗰邊一定順風順水啦。咪玩我啦！啲綁匪又揾唔到，條心都死埋。你唔係收唔到風係嘛？黃奕安救翻咯，送到去醫院，輸咗好多血俾佢，竟然救翻啊！就算我諗出100個理由，都解釋唔到點解一個明明死咗嘅人，竟然可以翻生。我真係諗極都唔明。於是我去醫院聯絡。康 Sir， 我翻查個資料，冇記錄。
撞到嗰個人係我第一次見嘅，但係我估唔到之後我會再見翻呢一個人，佢仲係一個關鍵人物。我太太沈子君係個專題記者，寫過好多好出色嘅報導。嚟飲咖啡。 Thank you。點啊？呢輪見你好似好忙咁喎，搞咩專題啊？你睇呢個得唔得？黃奕安不是黃奕安，呢個專題咧一定爆。邊個會估到而家黃奕安係假冒嘅？真係我嚟做新聞啊！上次咧，你講俾我聽嗰隻錶啊，我 check 過啦，全球得30隻，香港得一個 buyer 就係黃奕安。咁嗰日你又話喺個殮房出邊見到隻錶，唉，可能有人貪心急救緊嘅時候偷咗隻錶咧。但係黃奕安俾人綁架之後，個性格好大改變喎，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喎。嗱，俾人綁票，跟住死過翻生，咁性格有些少改變都正常啫。但係奇就奇在佢淨喺生意上面有改變啊嘛。照道理一個白手興家建立自己王國嘅人，點會咁輕易俾跨國集團入股啊？仲要唔介意攞埋個決策權出嚟喎？黃奕安係出咗名好緊張公司嘅人，佢點會甘心俾人指揮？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有人想假冒佢啊嘛？我揾到咧，幫黃奕安揸車揸咗好耐嗰個司機啊！佢話有證據證明呢個黃奕安係假嘅。不過咧，綁架案之後，佢俾人炒咗啦，好似有人想隱瞞一啲事情咁。子君同我一樣，好執着事件嘅真相。雖然我覺得係好離奇，但係我會選擇信佢同埋支持佢。只不過我真係冇諗過呢一份支持會係我人生入面做得最錯嘅一件事。老公，子君，可唔可以攞1個月大假同我出國啊1個月，等我減埋手頭上啲 case 先。唔得啦，我覺得有人跟蹤我啊！係咪同你跟黃奕安單 case 有關？應該係黃奕安個司機話咗俾我聽，嗰啲證據擺喺邊，可以證明而家黃奕安係假冒嘅。不過我冇機會去攞啊！我覺得而家有股黑勢力喺度操控緊，佢哋可以殺咗黃奕安，揾個替身。我唔知佢哋會點樣對我喎。唔使擔心喎，我係警察嚟噶嘛。嗱，你鎮定啲先，你諗一諗，同啲咩人有關？仲有，除咗跟蹤你之外，仲有做啲咩啊？我唔知啊，有啲頭緒，咁仲要去查咯。唉，做咩啊？咩事啊？子君。子君，咩事啊你？你覺得點啊？子君，子君，子君，有乜事啊？同我 call 白車啊！我冇諗到子君出事嘅時候，竟然會見翻嗰個人。我知道佢一定同所有事有關。子君，你 call 咗未啊？只係可惜，子君送咗入院之後，唔夠幾日就因為器官衰竭離開咗我。法醫同我講喺子君身上驗唔到咩毒，但係根據佢嗰幾日嘅症狀，懷疑佢應該係中咗蓖麻毒素。我應承過子君，我一定會揾出幕後兇手，親手拉佢，唔會俾佢死得不明不白嘅。雖然當時只係得到好少嘅線索，但係我好肯定同嗰個人一定有關嘅。子君，如果唔係我話俾你聽黃奕安死而復生，你就唔會追得單 case，你都唔會。對唔住。
康 Sir， 我係簡卓庭，簡生。多謝你，簡生。子君以前都提過你，話你係一個真正嘅實業家，開藥廠都想救人。甚至有一個好好嘅記者，佢嘅報導揭露咗好多社會上邊唔公義嘅事，好值得人尊敬。佢聽到你咁讚佢，佢會好開心。不過好可惜，佢得罪咗唔應該得罪嘅人。康 Sir， 高卓會唔係咁簡單嘅，就算有線索都冇再查啦。咩高卓會？對唔住，你唔知㗎。我諗沈小姐梗係想保護你，所以冇講俾你聽。你講子君嘅死同呢個高卓會有關？簡生，我應承過子君，我一定查出邊一個係兇手。就算你唔講嗰啲，我自己會去查㗎。沈小姐喺度追查黃永安被綁票嗰單案，背後就涉及咗高卓會嘅陰謀，所以佢先至被害嘅。康 Sir， 就算你知道，你都冇證據去指證佢哋，為咗自己安全，唔好再查啦。當日係我第一次聽到高卓會呢個名，原來子君話嘅黑暗勢力係有咁大 power， 但係我冇放棄。呢10年嚟，我一直暗中追查高卓會，但係每次一查就斷線，根本我無從入手。估唔到事隔10年，終於俾我揾到眉目。喺晨光單 case 度，我又見翻嗰個人，原來佢做咗晨光嘅負責人，所以我好肯定晨光、Yaba 都一定同高卓會有關。阿聽都係呢單 case 已經越嚟越複雜，牽涉到嘅人同埋事都好多，但係每件事嘅背後都會見到高卓會嘅影，佢哋嘅勢力的確係大到超乎想象。跟住落嚟就係到你抉擇嘅時候，你有2個選擇：一delete咗條錄音，當乜都冇聽過，乜都唔知，繼續過你嘅生活；二決定查落去，揾出所有嘅真相。但係我必須要提醒你，後果可能係非常嚴重，唔止關乎到你一個人嘅性命，仲可能牽連埋你最愛嘅人嘅性命。諗清楚之後，如果你決定後者，click入下面條 link， 就可以知道更多。如果照康 Sir 咁講，佢嘅死係因為查晨光嘅長主任揭露出高卓會一啲不可告人嘅秘密，所以先會俾人滅口。幕後主腦就係高卓會，佢哋教我於我等我會為佢哋。所以我哋只要查高卓會，揾到證據，我哋就可以還佢清白。你肯聽呢一段錄音，證明我冇揾錯人。一直以嚟，我同一個馬來西亞嘅 hacker 合作，暗中調查高卓會。佢叫 Coven， 我哋透過打 game 做聯絡，具體方法已經寫咗喺 email 入邊。我希望你會成功。Good luck。遊戲機。嗰條針話刮到一個殺手叫金姐，佢入邊可能係一間村屋，可能係一間套房。有風收到，佢離開咗香港。而家得翻你同我，時間冇多，我哋兵分兩路。唔好，你帶部機去 Jason 喺屋企等我，唔好周圍走。
請飲杯茶先啦。唔該。不咁坐檔啊，范 Sir， 係咪上一次仲有説話未問清楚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向簡先生道歉。上次係因為工作問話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明白嘅，你都做嘢啫。嚟坐啊，唔使客氣。我相信簡生你係無辜嘅。簡氏做毒品，我知你唔知情。咁希望你哋可以秉公辦理，還我個清白。嗯。做咩啊？仲有其他嘢同我講？關阿山嘅。而家只有你先可以救到阿山。我都希望我有呢個本事。Uncle， 你當然有呢個本事啊！只要你肯讓一步，唔好再同佢哋作對，你同佢哋和解啦，所有嘅嘢全部都可以解決。佢哋？邊個佢哋啊？簡氏同阿山係俾人陷害，全部都係佢哋做嘅，目的你最清楚。哦，你咪你道歉嘅，你係幫佢哋傳話㗎。佢哋唔肯放過阿山啊！我人微言輕，我可以做嘅我全部都做晒，我唔知仲可以幫阿山做咩。Uncle， 就當我求下你啊！阿山係我個女，我都唔希望佢有事，所以你願意放手？我可以考慮嘅。范毅，我睇得出你都好緊張阿山。所以我希望你諗清楚，擺喺你面前，邊一條路你先應該選擇嘅。Madam， 唔好意思，我唔可以唔殺你。有冇咩發現？冇。睇下佢。快啲放開我！冇錯，係邊個指示你殺康 Sir？我唔知邊個係康 Sir，快啲放開我！我唔得，你放你話
呢個位就係康 Sir 打你，你記唔記得邊個康 Sir 啊？你咁樣做唔啱規矩。講咩規矩啊？係邊個令到你變成通緝犯嘅？你哋放咗我唔講，大家都冇事。我講咗，大家都會死。危險！靜靜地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陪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。拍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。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流逝離開，從未說道別，話怎解脫付出。